少しだけで言う言葉も浮かばない And love 昨日なんてずっと眠れないんだよ Love もう少し大人になれたらいいけど And love 君を思うほど子供になる誰だってみんなそうなんだよ知らない顔してるよずっと本当のことだけを君伝えたいから夢の中で僕がいたよただ一言好きと過去も今もこれからも夢がないとそう信じてるよちょっと同じ目のシャイなら Love affair帶齊嘢未啊？打齊晒噶啦。爸爸，我去咗旅行，你睇實實仔咯喎。你放心啦，你自己玩得開心啲啦吓。實仔大個仔啦。實仔啊，你唔好咁啦，睇下你整到個樣啊，幾肉酸啊！哥哥呢幾日咧會去滑雪教室旅行噶，你同爸爸一齊留喺屋企啦。實仔啊，我買啲手信翻嚟俾你啊，好唔好啊？你小心啲咯。實仔啊，我會打電話俾你噶啦，嗱，你記住乖乖地喎。好啦，我夠鐘行啦。拜拜，實仔。乖啊乖啊！爸爸搞唔搞得掂噶？喂，太陽！早晨啊，阿靜，早晨啊！真係好心急啊！我都係第一次去滑雪噶咋。唐爺，你係唔係好心急咧？係啊，我都係第一次去噶咋。不過我就一啲都唔覺得興奮啊！玉管同學啊，點解咁講啊？其實如果真係要去滑雪嘅話咧，梗係去瑞士同埋去澳大利嗰邊滑啦。喺國內嗰啲咁嘅滑雪場啊，同人哋根本就冇得比嘅，有咩好玩喎？我話你嘅呢種態度啊，真係令人好唔舒服，真啊！早晨啊，老師。早晨啊，早晨啊！實仔同學，早晨啊！真係美老師早晨啊！點解佢好似冇嚟精神咁嘅？昨日間學校去咗滑雪，呢3日咧都唔會湊佢噶啦。原來係咁。唐爺，你睇下啲風景真係好靚啊！喂，唐爺，你睇下出邊啦。係啊，好靚啊！呢啲咁普通嘅風景啊，同瑞士比簡直就冇得比啦！你唔好成日講埋晒呢咁掃氣說話得唔得啊？喂，托也，有咩咁冇心機啊？唔係啊。你個樣話咗俾我知，實在唔喺身邊，所以你而家好擔心佢啊。你出門口嘅時候，佢係咪喊住唔俾你走咧？點解你會知道嘅？講真啦，你兩兄弟嘅感情真係非常之好噶，好過我哋嗰啲啊！小廣哥哥，你買手信俾我，我哋唔分開你嘅。真係啊，
邊度有啲咁嘅細妹噶？唉，如果實仔都係咁樣同我講啊，我反為輕鬆好多添啊！唉，喂，托也，你係嚟呢度玩噶，唔好再諗實仔嗰啲嘢啦。而且就算你點樣諗佢啊，都係冇用噶。咁又係嘅。好多雪啦，好靚啊！啲雪景好靚啊！藤井同學又講得好啱嘅，既然都已經嚟咗啦，我唔應該擔心實仔咁多噶。過嚟玩啦，嚟啊！細仔，你好嗎？細仔，你好嗎？老翁嗎？哎呦，阻住我啊！停手啊！快啲停手啊！一家小豪，你哋兩個做咩成日都打交噶？老師啊，唔關我事啊，因為都係佢啊。激氣啊！都唔知你哋係仇人定係朋友啊！實仔啊，你係男仔應該阻止佢哋先係噶嘛！實仔啊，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奇怪啦，點解啲眼神咁得人驚嘅？哇！我識噴煙啊！哇，真係好凍啊！好啦，放低行李之後，即刻出嚟集合啊！知唔知道啊？哇！哎呀，乜咁難行噶？喂，太陽，等埋我啊！點啊？正你冇事啊嘛？都話咗你大鄉里乜嘢都唔識噶啦，一陣你哋學滑雪嗰陣啊，千祈唔好亂撞添啊，知唔知啊？唔係啊嘛，一個二個都咁渣嘅，所以我真係唔中意同初哥滑雪噶。玉本同學啊，基礎係好重要噶，唔可以馬虎噶，知唔知啊？老師啊，我可唔可以自己一個人去滑雪啊？一陣間有自由時間噶，而家最緊要係學好基本功啊！咩話？咁我咪好悶。睇下，真係要學好基本功夫先得噶。實仔，有人嚟接你啊！好，點啊，實仔，翻得去未啊？喂，老師啊，點解佢個樣咁樣嘅？係咁嘅，因為托也冇嚟接佢，所以佢個樣咪變成咁樣。實仔，實仔，實仔啊！我煮好飯啦，喂！嚟啦，入嚟食飯啦！乖。哥哥啊！梗係哥哥打翻嚟噶啦！我要同哥哥講，我要同哥哥講啊！嗱，你講啦，吓！哥哥，實仔啊，我係你爸爸嘅同事啊，你爸爸喺邊度啊？喂，做咩你咁嘅樣嘅，實仔？實仔，你聽唔聽到啊？爸爸喺邊度啊？哎，你好嘛？我係佢爸爸，咩事啊？哎，喂，對唔住，真係唔好意思啊，一陣先再傾過啦吓。哎呀，實仔啊，乖啦，唔好喊啦，下次你一定係哥哥噶，唔好喊，
乖啊！真係好舒服啊！唔似喺屋企咁成日嘈喧巴閉啊！講得啱啊！托也，你好似暫時忘記咗實仔咁咯你咁唔記得咗一家佢哋啦，我睇得出噶。喎，咁就梗係啦。我媽媽佢哋啊，成日都將嗰兩隻嘢推俾我湊嘅。成日都要睇住啲細佬妹，有陣時都想有自己嘅時間噶嘛。每次聽到佢哋兩個把聲啊，心情啊就會好煩躁噶啦。冇幾耐之前啊，我一聽到實仔喊咋，就唔知點。我諗呢啲咧，可能就係所謂嘅育兒緊張症啊。有陣時啊，真係連家務都做唔到噶。你哋兩個啊，點解講嘢好似師奶咁噶？